到小廚神與大吃貨啊！咁啊，搞乜嘢？今日人山人海呢？咁啊，皆因我哋今日嚟到港香 Cafe 2食自助晚餐，咁啊6點都未夠就排晒長龍啦。咁呢度飲嘢咧好慷慨嘅，就唔會淨係包一杯餐茶。咁其實茶都唔係啲咩錢嘅，所以咧未係好明白點解啲酒店自助餐咧就淨係會包一杯餐茶。咁寧願個客飲茶飲到飽，食少啲海鮮啦。咁我哋早前咧應該咧喺網上平台買咗個買二送一嘅 package，咁啊折實咗連加一咧都唔使700蚊。咁啊比我哋更加精明嘅咧，應該可以攞到一個比呢個更平嘅價錢啦。港香咧就好醒目嘅，佢哋知道大人咧做唔到回頭客咧，就好睇個小朋友開唔開心。咁所以咧就專登整一個小朋友嘅 corner，咁啊仲有迷你爆谷機添喎。咁喺呢度咧就先同大家睇下佢哋有啲咩食啦。啲麵包蟹咧蟹腳排晒喺度，咁啊一啲都唔孤寒啊！職員已經企定喺度準備 review 啦。每晚指定時間師傅都會切吞拿魚。咁我不嬲咧就唔係凍海鮮同埋拖羅嘅 fans 啊，咁啊不過咧我就鍾意食蒸海鮮。攞咗幾款嘢食返嚟，叉燒咧係腍嘅，不過就唔係我鍾意嗰啲窿邊有少少肥膏黐住嘅嗰啲肉嘅嗰種。一落燒鵝，咁我就比較鍾意啲啖啖肉，不過出面大部分夾到嘅就係骨頭嘅多。咁啊清蒸龍蝦就乜嘢都唔使點，好鮮甜，肉質非常彈牙。豉油雞整得非常之好食，肉質非常嫩滑。出去及多一轉呢，師傅預備緊多寶魚，有必食嘅清蒸陳皮鮑魚同埋大頭蝦。啲龍蝦呢爽口彈牙係有原因嘅，咁啊師傅即刻處理，即刻攞去蒸。成個魚缸都係海鮮啊，咁啊其實佢都可以好似自助餐咁考慮呢，就將啲游水蝦即刻整天婦羅。咁啊 so far 成個場都唔見天婦羅喎，不過就有茅台醉蝦同埋即燒海鮮。應該都食咗一單。我呢就鍾意蒜蓉蒸，咁啊啲龍蝦膏係爆晒出嚟。三文魚正常水準啦，不過啲刀工係乜嘢事呢？咁啲肉呢試少少就可以啦。咁啊牛呢就大把地方好食過佢哋，咁啊留返啲肚呢食海鮮最實際。咁吞拿魚呢係採取呢個響鐘排隊配給制，咁一人呢就得2塊，咁唔夠可以再排。咁啊唔知係咪因為呢佢初頭太過慳家？去到最尾咧，其實佢係有多攞翻晒出嚟喺度俾你攞嘅。咁你見到我攞嚟攞去嗰幾樣就知邊樣好食啦。咁啊呢轉燒鵝好啲，榴蓮葡撻非常之好食啊！呢一嚿就少榴蓮餡，咁啊呢一嚿咧就爆晒榴蓮餡喎。有老人家最鍾意嘅粉麵檔，有啲熱食，不過就唔會係主打啦。好啦，睇下大吃媽點樣講呢一盅湯先。呢個煮一般，一般啊，有啲豬展，冇螺頭喎，淮山，冇乜料啊。咁啊呢啲大拖就似翻啲樣啦，真係有油香。咁唔夠飽嘅仲有啲點心同埋啲咖喱或者意大利嘢，不過呢啲你去龍寶食都得啦。好似都係第一次見到有老婆餅嘅甜品檔。咁主題每次都唔同嘅，咁嗰排咧就做緊泰國，咁啊而家聽聞有三文魚子任食啊，咁我覺得佢哋都係幾有心去做好自助餐嘅。咁見到啲撻咧成排都係芒果啊，仲要切到好薄，咁啊呢啲都好考刀工。咁啊不過我自己個人就鍾意啲慕斯類嘅甜品啊，咁啊喺呢度咧就比較多蛋糕底同埋焗製嘅甜品類，未欣賞到佢有啲咩咁好食咁啊，好似得個名喎。當然唔少都有 Häagen-Dazs 嘅雪糕。呢個香蕉造型都幾得意喎。不過呢個嘅甜品呢，就唔知係咪預嘅份量唔夠多。咁有一啲甜品出咗一轉就唔出啦，就例如榴蓮葡撻呢，就突然間變咗蛋撻。咁佢係繼呢個 Hotel Icon 同埋 JW Marriott 之後呢，我覺得第3間做得最好嘅自助晚餐啦。
食完晚餐咧，聽下音樂咧，依稀記得咧就好似得半島同埋呢一度嘅 lobby 咧係有 live music 嘅。咁啊2個禮拜之後咧，我哋又搭返同一條扶手電梯。今日去嘅地方咧就唔同咗啊，係去 Cafe 2隔離嗰個 Horizon Club。個 lunch 咧喺底層嘅，咁啊其實就冇乜 view，咁啊所以我哋咧同大戲媽慶祝生日咧，平日去咧晏晝就好多商務客。晏晝嘢食啊相對簡單咧，有叉燒酥、西多士，咁啊仲有啲生果。咁我哋今日 book 咗咧2間 club floor 嘅海景房。其實呢度前身咧係商務中心嚟嘅，所以座位就唔係話好多，而且咧就比較舊。雖然出面嘅嘢食咧就唔係話好多，咁啊但係你都可以咧喺佢哋嘅餐牌咧任嗌你哋想食嘅嘢。佢晏晝出面嘅嘢食咧就相對肥膩啊，所以建議咧都係嗌單點嗰啲粉麵啦。Club Access 咧基本上都係冇腦包餐啊，早餐咧就可以喺 Cafe 2或者柏翠餐廳度食。我覺得咧柏翠餐廳個早餐咧就贏 Argo 半個馬頸咁多啦。咁記得咧留到最尾睇下佢哋啲早餐，咁我覺得係人生必試㗎。喺出面攞咗碗仔翅食，嗌咗碗普通嘅粉麵啦。咁我諗其實都係喺隔離自助餐廳嘅師傅整㗎啦。應該都係一樂燒鵝嚟嘅。喺邊度買㗎？咁坐咗一陣咧，都仲未有得 check in 咁啊，唯有食埋個 tea 啦。比較好食嘅咧有呢個蟹肉撻，事關呢個蟹肉撻咧係連埋炒過嘅洋葱絲咧擺埋入去。咁啊坐到差唔多4點咧都仲未有房喎，咁 staff 咧就安排咗一間山景房咧俾我哋做休息室。咁冇辦法啦，咁啊順手影啲片段俾大家睇下。咁呢間山景房咧係新裝修，咁好中意佢哋用呢一隻綠色，咁啊應該係同半島同一隻顏色啦。咁新嘅山景房同海景房咧喺配置上會有啲唔同嘅。咁啊山景房嘅朋友咧係要煲水，咁啊海景房咧係有水機。咁而第二個唔同咧就係山景房咧係得1個雪櫃，咁啊海景房咧係有2個雪櫃嘅。咁啊大家睇埋落去咧就會知噶啦。第3個唔同嘅地方就係山景房啲杯碟咧就擺晒喺個櫃桶度，咁啊海景房咧係會有獨立嘅玻璃茶几擺住啲杯碟。第4個唔同嘅當然係個景啦。第5樣嘢就係佢係單邊窗簾，咁啊都唔難理解嘅，因為佢個窗係細啲嘅。第6個唔同咧就係山景房咧係一個空間咧有齊晒沖涼同埋坐廁，咁啊海景房咧係坐廁一個空間，沖涼一個空間。轉眼間我哋嚟咗海景房就好似而家咁啦。咁喺海景房嘅我咧就需要由坐廁行返去淋浴間嗰邊沖涼。第7個唔同咧就係佢多咗個浴缸嘅，其實女仔鍾意浸浴咧就只可以 book 海景房啦。正如我頭先講咧，海景房係有自動出水器，海景房亦都擺咗個獨立茶几。海景房有個住客冰箱，可以擺自己買返嚟嘅嘢飲。
咁啊，因為啲杯杯碟碟咧就擺晒喺個玻璃茶几，相對佢個櫃桶就會細啲啦。非常鍾意佢呢個房嘅新設計，咁啊連個杯嘅顏色咧都襯過。第8樣嘢唔同就係靠近窗咧，佢會有張好長嘅梳化。咁啊，仲有個唔同就係山景房嘅電視前面係有張台，但係海景張台咧就反而係喺梳化隔離。房間嘅用色咧非常之舒服，咁啊有啲輕奢風嘅感覺。新設計咧有好多細心位啊，包括有無線叉電啦，亦都有有線叉電。咁如果你另外一半咧成日都叫你開燈閂燈較大細冷氣咧，咁你而家就唔使落床，又或者你可以同佢講床頭已經有，自己可以搞啦。床頭燈咧鍾意點搞都得。呢盞燈咧就靠近梳化，咁啊鍾意挨喺個梳化度睇書又得。咁360度扭又得咗。咁啊想要返啲私隱咧，走廊同埋房間嘅中間咧係有個掩門、趟門分隔開嘅。挨喺張床咧，你係會見到浴室入面嘅情況，所以喺呢個時候你只需要掩埋佢就得啦。又或者廁所入面會有個霧化玻璃。最啱我呢啲懶人啊，唔使落床撳個掣就得啦。咁望過對面嘅 corridor 咧，其實從每個房間嘅門口，你都會隱約見到邊一層係裝修咗，邊一層係未嘅。畏高嘅人最好就唔好望落去啦。咁我哋而家就搭返 lift 落去睇下佢哋嘅 evening cocktail 係乜嘢一回事。每日都要換呢一塊地氈，都唔好話唔辛苦。乜又係叉燒酥啊？咁嘢食咧就冇乜特別亮點啊，所以我哋咧落去商場都食咗杯雪糕，食到咁飽咧要去贖罪啦。咁我哋去咗佢哋8樓嘅 gym。大好山河。你可唔可以唔好講嘢啊？哦。我嗰下俾個架。全新裝修 ，squat rack 都有2個。有凍毛巾，咁啊9點零10點都唔算好多人喎。食完件蛋糕就瞓覺覺豬啦。
嚟到星期四呢，我哋就去咗柏翠餐廳試下佢哋嘅早餐。咁我就唔係好知道早餐係咪米芝蓮嘅一星大廚煮俾我食啦。咁但係佢個裝修風格呢，就肯定係走一星路線。咁 lunch 嘅每一個客人呢，都可以叫呢2份早餐。咁另外出面都有啲嘢食可以攞㗎。咁有興趣嘅朋友呢，可以停低睇下佢哋嘅 menu 有啲咩款式。咁3個人6份早餐，老實講點食呢？咁最尾我哋3個人都好似叫咗4個定係5個啫。呢度嘅厚切煙三文魚呢，係用香草醃製嘅，咁真係醃得好好食。咁最重要係呢度呢，有一個好似 #B 嘅蛋撻喎。咁同你平時喺茶餐廳食到好厚嘅嗰啲酥皮底，梗係完全唔同啦。咁佢係做到千層酥皮嗰個效果，蛋嘅份量亦都非常之多。咁我哋每款主食都叫咗一款。呢個炒蛋呢，好有牛油香，好滑。酒店都做到好似出面茶餐廳嗰啲咁喎。而個沙爹牛呢，係有用花生調配出嚟。我唔中意呢個。點解你個 egg benedict 啊？點解唔中意啊？因為佢整得。重點係呢個 egg benedict。咁我呢，就認為呢一個早餐呢，就真係好食過 Argo。故事當然未完呢，除咗大家一開頭見到自助餐嗰度有 Kids Corner 呢，有迷你爆谷機俾小朋友。佢哋裝修咗之後呢，有一層45樓呢，劃咗出嚟做 Kids Floor。咁啲小朋友一出 lift，咁點會唔中意呢？咁每間房嘅門口呢，都話咗俾你聽有啲乜嘢唔同嘅主題啦。仲有個信箱仔添。最犀利呢，係小朋友都有個私家嘅 executive lunch。呢度嘅嘢食呢，都係對小朋友非常之有益。最起碼我喺呢一度見唔到有啲腸仔或者薯餅咁啦。呢度好貼心呢，就俾照顧小朋友嘅家長嘆返杯咖啡。我諗喺超市買呢啲小朋友嘅果汁都唔會平得去邊。呢度呢，亦都有為小朋友而設嘅遊戲房。湊住小朋友最驚就係要帶好多嘢出行啦。所以呢度呢，係有齊晒所有嘢。鍾意攞尿片又得，借 BB 車又得，呢度洗奶樽又得，洗埋衫都得。係咯，消毒機，哇，幾好喎！如果我自己有個小朋友呢，都一定會帶佢嚟住返一晚啊。講到香格里拉嘅合集呢，就去到呢一度啦。建議呢要 book 佢哋嘅最新房。貴賓廳冇乜特別，奈何呢貴賓廳嘅客呢，先可以上去柏翠餐廳度食早餐。未 subscribe 嘅你記得 subscribe 啦。我哋下次見。